無論大陸、台灣定香港都好咧，而家好多酒店咧都支持環保，唔俾牙刷，唔俾牙膏啦。呢一款嗱，一支牙刷、一支牙膏，大概係7日嘅分量嚟嘅。大家估下幾多錢？6蚊嘅陰公，6蚊嘅，係啦，日式便攜牙刷牙膏套裝6蚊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呢一個啦，大號嘅行李收納袋，一個呢啲袋拎埋相機啱啱好啦。嗱，就係呢一個。大家睇唔睇到？就係呢一個入邊係啦，大概係咁樣。我哋陣間實測一下，可以塞到幾多件衫入去？呢張2米乘2米3嘅雙人冷氣被，試下可唔可以塞落去呢個旅行袋嗰度啦？大家見到咧，塞咗張被落去咧，其實都仲有好多嘅空位啊！睇唔睇到啊？所以咧，擺你1個禮拜嘅污糟衫咧，係真係綽綽有餘啊！大家可以見到啦。記住咁多位去旅行嘅朋友仔，歡迎嚟我哋淘多多度揀你心儀嘅產品，同你一齊度過一個愉快嘅旅程。拜拜。